立法會財委會通過政府向哈羅香港國際學校提供免息貸款2億7千幾萬嚟到起校舍。有議員質疑政府對哈羅有利益輸送。教育局話有關貸款同低價撥地嘅做法一視同仁，應用喺所有屬非牟利團體嘅國際學校。位於屯門掃管笏嘅哈羅香港國際學校工程仍然進行緊，主校舍嘅外部結構大致完成。學校之前獲政府以象徵式1000蚊嘅地價撥出近4萬平方米嘅地皮嚟起學校，最近再向當局申請免息貸款2億7千幾萬，資助起校舍。整筆嘅貸款分10年去攤還。貸款會喺8月，即係校方計劃開學之前1個月提供俾學校。政府因而少收大概8400萬嘅利息。哈羅香港話首階段建校費係8億7千幾萬，貸款額佔整體工程費大概係1/4，會用嚟償還為咗起學校而向私人機構借嘅過渡貸款。有議員質疑政府嘅做法欠缺透明度，上網啊或者去查呢係冇好清晰嘅準則，究竟即係咩學校你就會俾塊地佢，咩學校你就會批佢國際學校，咩學校你就會即係俾佢貸款咁。呢個透明度有冇同我哋講清楚？傳聞出現即係未必係完全冇呢個嘅因由嘅，即係你聽到或者你見到了解到嘅，有冇任何嘅資料，或者你有冇聽到任何嘅嘢？特首關於同呢間學校有任何嘅，除咗嗰一次去主禮之外，有任何嘅接觸？主席個答案係冇。冇係咪？其他官員呢？當然我哋作為公務員，我哋唔會了解特首佢同學校嗰個嘅有冇任何嘅關聯。有關成個嗰個審核嘅過程呢，行政長官辦公室同埋甚至係我哋本局嘅局長嘅辦公室呢，都係冇過問嘅。特首辦就回應話，特首冇屋企人同埋親友報讀哈羅香港。哈羅香港係本港首間嘅寄宿國際學校，預計今年9月會開學。無線電視記者陳欣報道。